聖誕港人北上深圳玩樂打卡，邊個商場有最抵玩又最有聖誕氣氛嘅呢？呢條視頻幫你整理好咗深圳4大熱門商場聖誕玩樂攻略，免費餐飲券、聖誕周邊、挑選打卡點樣樣齊，專門為港人度身訂造嘅。睇之前記得點讚收藏啦！即日起攞回鄉證去 KK Time 嗰度就可以直接免費拎6小6周邊噶啦。登記做新會員啊，仲有杯暖心嘅熱飲送啊！買滿399蚊就送隻聖誕小鹿公仔。KK Time 係羅湖水貝珠寶商圈唯一嘅大型購物中心，對面即係洪湖公園，有得睇落雨杉，而家正係最靚嘅時候啊！行到肚餓嘅話，呢度食肆啊選擇超多啊！淘米撈一定要試啊！粥水鍋底綿密鮮甜啊！我哋烚碎肉丸啊，口感爽脆啊！上落同埋去仙塘嘅推拿都好舒服噶。商場裏邊仲有6個打卡點，氣氛十足噶。呢個喺深圳地標京基100樓下嘅時尚購物中心啊！從羅湖口岸搭地鐵3個站就可以直達，即日起免費領取呢個開心無可替代啊！喺呢個商場嗰度買滿288蚊咧，就可以嚟迪卡龍呢度送一個呢咁嘅包噶啦。行到攰咧，仲可以入嚟隻美健鬆一鬆啊！再去宜得里星聚會、翠先生、北京怡和雅苑、烤鴨坊，想食想玩啊都有晒啊！一樓主題展金燦燦，隨手影都靚噶。福田 CBD 中心時尚潮流聚集地啊 ，KK1 啊，周末到福田口岸有免費嘅接駁巴士噶，記得用阿里 Pay 香港搜尋 KK1 啊，免費領2張50蚊嘅餐券，同埋有8種遊玩嘅商家免費體驗券啊！領完券之後咧，就可以去整界食全球嘅海鮮自助啦，海鮮食現撈嘅海鮮啊，同埋旁邊有新開嘅貴廚，係福田首店嚟噶，酸湯牛肉咧係酸辣開胃啊！仲有麻婆炭烤肉，西塔老太太費大廚，食飽咗仲可以免費體驗8種遊戲，重點推介路路快閃店，造型可愛，仲有限定嘅周邊發售，記得去行下啦！坐落於紅樹林深超總片區嘅大型社區購物中心南山京基百立廣場，可以嚟試試乘搭永東巴士，憑當日嘅車票就可以去永東巴士店鋪內抽聖誕禮品啊！即日起仲可以領取聖誕手套包，呢度嘅美食絕對唔會令你失望噶！大灣漁村、港灣、順德佬、潤源四季、派兒酸菜魚、西貨記油潑麵，本款都係經典味道嚟噶。行到攰啊，仲可以放鬆一下。學長工、美麗田園、雪瑞爾、指點藝術、按摩、facial 美甲，簡直係享受啊！今年北上過下聖誕都幾有驚喜噶，4大商場都幫你安排得明明白白啦，總有一間啦啱你心水噶。不如就跟住呢一條專門為港人北上度身訂造嘅聖誕攻略，實地體驗下北上嘅聖誕氣氛啦。下集更精彩。